連節目未介紹嘅喎，點算啊？唔使心急，嘿，我已經揾咗精彩片段啦，一齊睇下啦。我哋都諗住香港嘅小朋友咧冇咁容易適應，但係出乎意料之外，佢哋唔單止冇暈車浪，亦都冇人有嘔吐嘅感覺喎。佢哋仲識得咧把握機會唱下歌添。經過足足9個鐘頭嘅旅程，我哋終於踏足春灣鎮啦。大會仲為我哋預備咗一個歡迎會添。趁住咁難得嘅機會，香港同內地嘅小朋友梗係要坐低傾下偈，講下自己出生地嘅風土人情，加深彼此了解啦。你哋睇下，佢哋準備充足，帶晒自己嘅生活照、香港特色嘅書本同埋明信片添。雖然呢，其中幾個小朋友嘅廣東話唔係講得咁流利，但係溝通唔係淨係靠語言嘅，大家依然傾得好認真、好投入喎，令到我咧都好想知道究竟佢哋喺度傾緊啲咩呢？節買燈籠。咦，魚啊，有冇試過瞓個床有蚊帳㗎？冇。啊，好特別㗎，嗬，係嘛？夜晚你有冇唱嗰隻大海蚊帳嗰隻歌啊？你知唔知有隻歌咁唱㗎？知道。知道，你唱嚟聽下咧。大海蚊帳，大海蚊帳，有隻蚊，有隻蚊，快啲攞把扇嚟，快啲攞把扇嚟，撲就去，撲就去。而第一次真真正正喺水鄉兩岸之間穿梭，小朋友覺得最特別同埋最感興趣咧，就係呢一啲樹皮屋啦。唔知小朋友坐住搖橹船欣賞水鄉有啲咩感受咧？嗬？我而家覺得好靚嘅，好似我覺得呢度即係嗰啲水鄉係好窄啊、好急啊嗰啲咁咯，但係依家嗰度嚟，因為啷下咧，好似又成日想跌咁樣喎，跟住又唔跌，好搞笑覺得。水鄉人淳樸友善，我哋嘅小朋友沿途同啲居民打招呼，佢哋都會笑住咁揮手回應嘅。曉文嚟到婉婷嘅屋企，啱啱係食飯嘅時間，睇嚟曉文好快就適應咗新嘅環境，仲好主動咁樣幫手攞餸同埋畢飯，之前緊張嘅情緒似乎一掃而空啦。而婉婷同埋曉文亦都識得互相照顧，大家夾餸俾對方，睇嚟感情幾好喎。要播種，首先就係翻泥整鬆啲泥土。雖然天氣比較炎熱，但係好奇怪喎，啲小朋友一啲都唔覺得辛苦，反而仲樂在其中添。無論係播種定係收割，佢哋都全程投入，仲好享受整個過程添。終於都嚟到大家真正要分手嘅一刻啦，要同對方講再見。香港嘅小朋友表面上好似好開心，但係其實內心都非常之依依不捨。畢竟經過咗1連4日3夜嘅相處，大家一齊經歷過喜怒哀樂，無私咁分享過大家嘅生活。到咗呢一刻真係要走，又點會話唔傷心呢？不過大家始終都要一別。今次空中暢遊2000，除咗有我同埋蓋世寶之外咧，仲有應屆港姐冠軍劉慧韻 Vivian 添。我同啲小朋友好乖，好有秩序咁排隊過海關㗎。梗係啦，齊齊以身作則啊嘛。好嘢，上機啦！啲小朋友而家一定好興奮啊！上到機第一樣做咩咧？梗係坐定定，綁好安全帶，準備起飛。起飛啦！啲雲同我哋好近啊！飛機咧飛到半空嘅時候咧，小朋友咧除咗可以欣賞香港嘅景色之外咧，仲可以同大家一齊玩遊戲。係啊，上到飛機梗係要考下大家同飛機有關嘅常識啦。小朋友咧個個都好醒目，好彩咧我一眼關七睇到邊個舉手最快，跟住咧即刻揾佢答問題。答啱問題梗係有禮物啦！最重要就係壓軸好戲咧，就係有 Lulu 姐姐同我哋一齊嚟唱歌啊！哇！雖然我相對已經落咗地啊，
朋友咧就記得晒我哋嘅大型節目噶嘛，所以為咗佢哋更加記得我咧，我決定做翻啲嘢。咁你究竟想點啊？嗱，你知啦，我 David 哥哥咧主持過好多嘅畫畫工作坊噶嘛，如果畫畫好靚嘅，所以咧我係想搶鏡。係啊，其實我有主持過紫色工作坊啊，大家記唔記得啊？我都主持過運動工作坊。爭乜嘢啊？呢個佢哋先講啦。各位朋友，咁又是係我哋一齊練一齊玩嘅時間啦喎。咁今日同大家講下就係香蕉型傳球同埋射門嘅呢一種足球技術，都算係幾難學嘅。不過有志者事竟成，我哋一齊嚟練習下。主要嚟講咧，踢法就分開兩種嘅啫。嗱，用腳趾公呢個部分，即係叫做腳內檔啦。咁我哋踢嘅時候咧，用腳趾公踢邊，即係話叫薄皮啦。咁踢邊個波咧，就會有好大嘅弧度去㗎啦。而家小朋友要發掘多元智能，學好多嘢，仲有冇介紹？放心啦，有我蒙叉叉喺度做，得噶啦。生果咧就係砌啲圖案係咪啊？字母出嚟，字母嘅，好啦。哇，跟住快啲姐姐咧，係快啲，搽多啲，搽多啲。我最中意食呀，我最中意食 cream 噶啦。cream，搽勻去，搽多啲嚇。好啦，咁啊，你諗住砌咩字母呢？我砌個中國數字嘅10，同埋有隻 A 啫。你砌 A 好砌啦，嚟啦，唔好客氣啦。仲可以加啲彩球添，一啲圓形嘅波啦嚇，中意就可以加啲花紋上去。可以隨意畫嘅嗰啲掛飾。跟住咧，我哋又可以有咩掛飾？有啲士的啦，係咪？好。有聖誕卡，仲有聖誕鐘啦，好多樣嘢可以隨意畫落去嘅喎。跟住就有個 BB 喺度。跟住咧，我哋可以畫一隻聖誕物。換咗檸檬嘅檸檬汁啦。呢度咧有一碗我哋食用嘅白醋，嗱，咁喺我手上咧就有啲金屬嘅螺絲啦，金屬嘅鐵環啦。嗱，大家睇到鐵環上面咧有啲鏽跡，而呢種鏽跡咧就係一種金屬嘅氧化物，所以咧，我哋分別利用呢啲檸檬汁或者醋呢啲酸性液體咧浸住或者滴落去呢啲鐵鏽嘅時候咧，嗰啲鏽跡就會自動溶解。啱唔啱啊？文？講得冇錯。嗰啲醋同埋嗰啲油咧，根本係撈唔買㗎，佢哋唔可以購買啊，所以咧係永遠唔可以一齊嘅。係啊，點算啊？你想知道？好，等我數數俾大家睇下啦。嗱，首先咧將個樽咧倒翻轉先，倒翻轉，等啲油咧升翻上個樽底啊。好，然之後咧，好啦，慢慢升咗上樽底之後咧，跟住嗰啲醋咧就會喺你個樽口度。好啦，我慢慢將佢開咗個蓋。哎，係喎，淨係倒到啲醋咯咁樣。咁咪得咯。奸嘅角色真係好深入民心嘅，人人都認為即係如果一講起奸咧，就一定會諗起你㗎啦，就諗堅叔。咁要請教下你，即係關於即係做戲咁。講呢個問題就長篇啦。嗱，我最簡單講啦，做演員嘅。第一步功夫，首先就係睇劇本，研究劇本咧。譬如你話奸人都好多種奸法，有啲係奸到出面嘅，有啲咧就係奸得成個好人嘅。睇完我哋介紹過嘅兒童節目經典片段之後，大家滿唔滿意啊？絕對攞滿分啊！唔知譚玉英同埋 David 又預備成點呢？我哋喺度啊 ！Party 正式開始！
打低冷靜最要緊。施主暴戾惡毒實有罪，齊齊嚟剷除佢，不必再多，招式最多嚇人妖魔。小魔女哆唻咪即將會映。